最後咧呢個魔術送俾大家啦，咁亦都係送俾我自己嘅，因為我自己屋企嘅仔仔咧嗰罐奶粉咧都係食維士嘅，係啦，維士會俾你飲攞㗎啦。企過一步少少。好，呢個魔術係點樣咧？我諗住。你想變咩先？啊？好。好，嗱，大家見到係 ，Are you ready？ One, two. We do it like hey. 食咗維士金裝 ，B B 便便更暢順，媽咪就少份擔心啦。喂，下一個代言人啊！真係睇你做一個出色嘅，哇！真係係咪你個仔仔啊？真係睇衛視揾你啦，真係。你個仔啊？係啊，我仔有奶粉食啦，咁我哋翻去食奶粉先啦。你幾多歲啊？幾歲？哎呀，乖啦乖啦，真係食到你咁靚仔嘅。係啦，咁靚仔，遲啲係做一個出色嘅魔術師啦嚇。好，再一次唔該晒 ，Thank you，唔該晒 ，Kevin，我哋再俾掌聲佢先嚇。好啦，咁啊其實咧，即係透過呢個。